雖然話我唔知道點樣喺度一邊講嘢，咁樣一邊諗嘢，然之後可以記錄低落嚟，感覺呢件事好難做到，即係我好似要寫低或者點樣將自己嘅諗法，即係喺之前寫低落嚟，冇得就咁樣直接喺度講完之後就可以將成件事講得好順暢咁樣。唔知點解做唔到呢件事，但係唔試過又即係唔做過咁樣，唔試多幾次，點可以確定係得定係唔得呢？雖然而家仲係感覺好差，但係至少我覺得開始有唔同嘅感覺。喺呢一大段時間都喺度寫咗好多嘢，又或者喺度諗咗好多嘢，感覺應該可以開始自己有一種唔同嘅感覺，而且我覺得應該要拋棄一啲自己以前嘅諗法，然之後去嘗試令到自己變得更加好。我應該要揾喺人生裏面最重要嘅嘢係啲咩嘢？我應該要諗點樣去做到嗰件事，但係我自己又唔知點樣。我唔知嗰件事係咪真係我應該要去做。人生係要點樣做先至可以變得更好？我應該要做啲咩嘢？我而家又喺度做緊啲咩嘢？但我而家已經喺度生存緊嘅話，咁其實而家就係一個生存緊嘅方式。但我而家就係對而家嘅生存嘅方式覺得唔好。咁即係話，我應該係要揾我自己覺得好嘅一個生存方式。我如果要咁樣做，要用幾耐時間呢？但我覺得幾耐都冇所謂啦，因為反正我而家咁樣都已經由頭開始計咗10年。咁樣嘅話，我自己其實我都用咗咁多時間喺度做啲唔知做咩嘢唔係開心嘅時間，之後再花10年都冇所謂。但係人生咁長，你再花10年就冇點樣算？咁我自己應該要點樣做？但係算啦，我覺得自己鍾意做啲咩就做啲咩啦。係咯，自己鍾意做啲咩，總之個目標係咪應該要定就自己鍾意做啲咩就做啲咩咁樣？但係頭先都講過，係咯，好似而家咁樣，要試下點樣將自己喺腦裏面諗嘅嘢真係講得到出嚟咁樣，再用呢個假設自己鍾意做啲咩就做啲咩開始，然之後去
諗下到底具體嚟講應該要點樣做，自己應該要點樣做先至可以達到呢個目標。又或者我自己應該要點樣去改變，總之其實做而家呢個嘢就係改變。咁我改變嘅目的就係為咗自己鍾意點樣做就點樣做，但係咁樣唔係。總之先拋開啱定唔啱，因為啱定唔啱好似同自己鍾意點樣做點樣做，好似冇啱定唔啱，自己鍾意點樣做點樣做。咁樣嘅話，我應該畀自己可以我之前都一直有諗過，總之就係畀自己有一整個空間可以畀自己想我自己諗咗啲咩嘢，然之後自己就可以喺嗰度講到出嚟，唔係話做到係講到出嚟。我自己可以講到出嚟，自己喺度諗緊啲咩，自己可以做啲咩嘢。總之我係要改變呢樣嘢，就係最重要嘅事啦。咁總之，雖然自己鍾意做啲咩就做咩嘢嘅呢一個諗法，好似唔太具體。應該有諗過再具體少少嘅。咁我自己到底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可以開始做到嘅時候，總之我覺得係啦，我自己應該要嘗試將我呢堆嘢，我之前一直都有記錄低，我成年記錄低自己諗嘅嘢，雖然寫落嚟就可能有好多嘢喺諗嘅途中，但係冇寫得咁快，寫唔到落嚟。好多嘢其實有消失咗，然之後之前嘅10年，基本上大部分嘅嘢都消失咗，都唔知剩低啲咩嘢。我諗過嘅嘢又消失晒，所有嘢都消失晒。而家咁樣可以記得落嚟，其實已經比之前好好多。至少唔係乜都冇。雖然唔知我之後聽翻一陣係咪真係同我而家諗嘅嘢係一樣，但係就自己可以感覺將諗嘅嘢放低咗啲嘢喺度，感覺好似成真咗，自己創造咗一啲嘢出嚟。雖然其實唔係啲咩好大件事咁樣，但感覺自己好似做到啲咩嘢咁樣係幾好。總之我係咯，我自己鍾意做啲咩嘢就做啲咩嘢嘅話，咁我自己咁樣想創造啲嘢，擺低啲嘢喺度嘅話，就係我自己唔可以話一直，但係而家喺度做緊嘅事，想要做嘅事就係咁樣。仲有我應該要將我寫低嗰啲嘢，然之後用自己喺度畀自己再諗翻多一次自己做緊啲咩嘢，
然之後自己點樣喺度點樣去睇自己嘅諗法，將自己俾自己同自己喺度對話，咁樣嘅話，我應該可以更加之清楚自己想要做嘅嘢係啲咩嘢。自己總之，我覺得應該要拋開所有人、所有其他人嘅諗法，先自己喺度同自己一齊諗咗先。我想認識多啲自己多過而家嚟講啦。而家嚟講，即係自己真係認識自己、了解自己多過去睇人哋嘅諗法。我唔想再理人哋嘅諗法點樣諗，而且呢啲都係自己嘅諗法，自己諗，人哋點諗好似好奇怪。但係成日自己有自己喺度揣測嘅感覺，總之就唔鬼揣測，總之就反正而家又冇人會理你，你都知道。其實就算公開放上 YouTube，其實都冇人會真係理你喺度做緊啲咩嘢，而且係咪真係了解你？理解自己，自己都唔理解自己，人哋會理解到自己。總之自己而家想要點樣做，然之後就我要嘗試去捉住每一個突然之間感覺想要做某一樣嘢嘅嗰種機會，然之後嘗試一下去點樣去改變自己，而唔係一直咁樣跟住呢個社會其他人咁樣，佢哋點做，自己就可能要點做咁樣。至少喺呢度，我應該要放棄晒所有其他嘅嘢，喺自己嘅世界，總之自己鍾意做就點做。係咯，點解我就算冇其他人喺度，但係自己都一直跟住自己嘅一套唔知幾時定落嚟嘅規則咁樣去做嘢。我冇做到自己鍾意點樣做就點樣做，我自己一日過一日都係跟住同樣自己嘅規則做嘢，冇去改變過自己，結果乜嘢都做唔到。變成咗應該話一直都跟住人哋嘅規則，自己對自己就乜嘢都做唔到，自己又唔了解自己，自己又唔關心自己，自己一直都係淨係擺住個自己喺度，總之好似有自己呢一樣嘢咁樣，有自我呢一樣嘢咁樣，但係一直都冇自我，一直都係跟住
一種唔係自己諗過嘅規則，一直都係可能諗一種其他嘅嘢，但係冇落實過出嚟，淨係喺諗嘅階段就可能諗咗好多嘢，但係一直冇自己擺低到啲嘢係自己嘅嘢，冇畀自我變成咗一個真正喺度真實咁存在緊嘅自我。呢一個自我係可能一直喺度，但係一直都唔明顯咁樣喺度，時有時冇咁樣嘅自我。總之自己鍾意做啲咩嘢就做啲咩嘢，去睇下我自己到底係點樣嘅嘢，但係都唔好真係做出嚟，即係點咧？即係淨係講出嚟，即係喺呢度我自己想做啲咩嘢就淨係講出嚟咁樣。我唔講出嚟寫低都成日都會消失咗自己想要做嘅嘢，但係我要講出嚟，有時候又會成日詞不達意嘅感覺，即係諗唔到點樣講自己嗰啲嘢出嚟。所以而家係咯，都一直係未見得到自己真正嘅想要做嘅事。聽唔到自己真係想要做啲乜嘢先，自己嘅諗法，我想要去睇下自己係點樣，唔係話淨係我覺得自己係點樣，可能又或者喺我講下講下途中可以揾得到多啲自己嘅諗法咁樣。雖然乜嘢都唔清楚，自己嘅一啲自己喺度到底係點樣諗都唔係好清楚，但係至少我覺得可以咁樣一直咁樣講，就會突然可能有一啲時候可以了解得多啲自己咁樣嘅事。